歡迎嚟到輕鬆講科技 XYZ YouTube Channel 啊！今次條片咧就比較突發啲嘅，咁即係收到呢度即刻拍片同大家分享啦。咁所以咧成個 presentation 咧我都係用 AI 做出嚟嘅，就係用呢個 Notebook LM。所以如果大家睇個屏幕咧右下角會有個 Notebook LM 嗰個 logo啊，我都費鬼事改啦，因為改得嚟都蚊瞓啦。咁講咩咧？嗱，呢單都好大件事嘅，因為咧今日咧 CSL 咧就推出咗一個 5G 無限上網計劃。咁其實咧大家可能唔知啊 ，CSL 咧本身係有5G 無限上網計劃嘅，即係你5G 網絡成個 data 係任用嘅，咁但係都本來收得好貴㗎，收成1000蚊㗎，我冇記錯，800幾900啦，好貴嘅。咁但係咧，今次呢一個咧係咪叫平咧？唔係嘅，都成500幾蚊一個月價，夾埋隧道費。咁但係佢就裏邊包咗好多嘢喎，咁啊包咗好多串流嘅服務喎。咁想知道係點咧？即刻去邊？呢度係輕鬆講科技 XYZ YouTube Channel， 我係一位超過20年經驗嘅科技新聞編輯，我叫阿 Keith。呢條 channel 有3個大主題，第一個主題就係流動通訊科技，例如 4G、5G、6G 喺香港，你想象嘅發展會係點樣樣呢？呢啲發展會點樣影響到我部手機收得順唔順、快唔快？而網絡商有乜新動向呢？第二個主題就係香港嘅 eSIM 主席 SIM 卡嘅計劃、攻略同埋上台懶人包。第三個主題亦都係重中之重啊，就係 AI 嘅人工智能啊，特別係針對香港呢個特殊嘅環境，點樣可以令到人人都可以學到應用到 AI 工具呢？特別喺手機入邊點樣可以用得最好呢？大家嘅支持亦都係十分重要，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 share 呢條 channel 啦。創作要時間同埋心力，覺得條片好睇嘅話，啱用嘅話，可以用 Super Fans 打賞小弟。條片嘅 description 同埋 info box 會有一啲開 SIM 卡、旅遊 SIM 卡、VPN 等嘅優惠，有需要嘅用推薦碼或者用申請嘅連結申請都可以幫到下我嘅，當請我飲杯咖啡咯。我亦都有一條嘅 Patreon 頻道嘅，免費會員會收到1星期1次主打嘅科技新聞週報啦，同埋一啲你可能以後都唔會翻嚟 YouTube 睇嘅特別優惠，記得留意啦。收費會員會睇到呢條片嘅 channel 嘅教學部分嘅新言版本啊，等你每條片都可以知得更加多，同埋有一啲嘅文字版本嘅。咁另外咧，我 Patreon 裏邊嘅獨有教學咧都可以個別購買嘅，詳情咧就可以睇翻 description 或者 info box 啦。再次感謝你嘅支持，請繼續睇片。今次 CSL 推出呢個計劃咧，係 CSL 個台有啦，佢另外一個貴少少個1010台都有啦，係一個集合咗流動通訊、Now TV 同埋一啲好出名嘅串流娛樂平台啊，咁亦都有體育過嚇，咁譬如 Disney Plus、HBO 啊、Netflix 全部都包晒過去啦。咁做到啲乜嘢咧？就係可以一個月費計劃，有呢個5G 無限上網啦，亦都係包埋嗰啲 streaming service 啊，咁真係一張帳單包晒你所有嘢噶啦。咁但係問題係抵唔抵先？而家同大家講下啦。嗱，先講講無限上網先。嗱，佢係咁樣嘅，佢其實佢都係用呢個嘅Fair Usage Policy 啦，即係 FUB 啦。咁點玩嘅咧？你上咗呢個月費計劃之後，首6個月咧係每個月有1TB 嘅極速數據啊，係5G 冇限速嘅1TB，話1TB 好難用得晒啫。用晒唔緊要，佢用晒之後咧，佢係唔會限速嘅。咁當然啦，佢話唔係限速啊嘛，但係佢 FUB 嘛，FUB 咧就真係 Fair Usage Policy 啦，即係話佢會因為網絡次序咧，即係如果多人用嗰陣時，你咪可能會慢啲咯。但係如果冇人用嗰陣時咧，佢就俾翻咁高速俾你嘅喎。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嗱，呢一種叫做真無限上網咧，喺5G 嘅家居寬頻上面咧已經有㗎啦。咁今次又直頭係擺埋落手機 plan 嗰度啦。首6個月咧係有1TB 嘅容量，唔係1G 喎，1TB 喎。好啦，第7個月開始咧，每個月都有500G 嘅極速上網5G 嘅無限上網容量。即係話，如果你嗰個地區收得好快，個信號收得好勁嘅話咧，即係你可能係500-600蚊上網都 OK 咁啊，係咁用啦。咁所以呢個計劃咧係非常之突破嘅嚇，因為都好似咁講咧，其實 CSL 本來都有嘅，但係收得好貴㗎嘛。咁今次都唔係好貴啫，咁即係幾多錢啊？好啦，嗱，佢有2個嘅版本嘅，第一個叫做娛樂版，第二個叫做體育版，比較得意喎，體育版就平啲嘅，448蚊，咁當然要加18蚊嘅稅務費啦，個行政費要加嘅。咁娛樂版我覺得係今次要介紹啊，最平 CSL 498蚊加18蚊，即係大概500零蚊嘅月費啦。咁1010當然就貴啲啦，個娛樂版去到559蚊加18嘅。咁但係佢包括咗啲乜嘢咧？
當然頭先講咗啦，包括咗無限上網啦。咁咧，但係咧，佢係包括咗好多服務嘅喎。嗱，我哋講講啊，我覺得重點講咧就係呢個無縫嗰個無縫月費計劃嗰個娛樂版啊。嗱，佢係包括咗幾個 package 㗎。大家見到呢張圖啦，裏面有幾個 logo 嘅 HBO Max、Disney Plus、Netflix 同埋黃 Viu 係包晒嘅。佢已經包咗月費啦，包晒㗎啦，已經包咗㗎啦。咁如果你係體育組合嘅話咧，就包咗英超啊、意甲啊，或者你見到賽車啊、網球啊嗰啲直播咧，都全部都包咗噶啦。嗱，咁你見到下低咧，兩者都包括亞洲星級娛樂組合嘅喎。咁咩叫亞洲星級娛樂組合咧？其實咧，嗱，亞洲星級娛樂組合咧裏邊咧係有 Disney 嘅。咁嗱，你娛樂版嗰度已經有 Disney 噶嘛？咁啊，體育版嗰度咧係嗱，如果你點解體育版咧之前同你講嗰個月費平啲咧？因為佢係冇 HBO Max、冇 Netflix、冇黃 Viu，但係佢有 Disney Plus 嘅。因為亞洲星級娛樂組合咧裏面係有 Disney Plus 嘅。咁當然你要透過個 Now TV 個 app 去用啦。好啦，咁唔同之處咧就係亞洲星級娛樂組合咧，佢裏邊都包咗一啲嘅港產片台嘅。因為 Now TV 本身係有爆谷台噶嘛，爆谷台裏面咪有啲港產片咯，係啦。咁啊，講個娛樂版先啦。娛樂版就真係嗱，包括咗呢4大嘅 streaming service 啦，HBO Max，咁啊同時只要2個裝置觀看嘅 Disney Plus 啦。咁但係佢唔係 4K 喎，1080p 2部裝置一齊觀看。Netflix 都係 Full HD 嘅啫。咁啊，透過 Now TV 去觀看啦。咁係用 Now TV 嗰個隨身 app 去睇嘅。咁另外咧就係有個亞洲星級娛樂組合啦。呢度寫係 Viu Premium，但其實唔係嘅。我睇翻啊，可能個 Local LM 嗰度搞錯咗。佢應該係包呢個黃 Viu 個 Nice 版啊。Nice 版就去 download。嗱，有咩唔同咧？Now TV 大家可能個印象就係要用個機頂盒噶嘛，但係其實而家都冇人用個機頂盒噶啦。咁當然你可以用 app 睇啦，手機嗰度。但係如果你屋企有部智能電視，譬如我講我屋企嗰部智能電視係有 Google TV 嘅，咁其實 Google TV 裏邊咧，你都有 Now TV 個 app 嘅。咁你變咗咧 HBO Max 啊、Disney Plus 啊、Netflix 都好啦。咁你都係會係可以用 Smart TV，即係 Google TV 裏邊個 app 咧去睇嘅，係啦。咁變咗唔係淨係用手機睇咯。好啦，咁啊，另外 B 選項就係體育版咁啊，大家見到啦，嗱，一紮嘅 logo 啊，英超、意甲、德甲啊，仲有歐聯啊，美國網球公開賽、溫布頓、法網、澳網、羽毛球、MotoGP 都有晒噶啦，已經。咁啊，當然包括亞洲娛樂組合咁頭先咁講啦，即係包咗即係裏邊會有 Disney Plus 啦，咁同埋有呢個嘅港產片台啦。好啦，咁啊，由2026年1月30號起至到3月31號咧，上呢個 plan 咧，嗱，簽36個月合約啊，就以下嘅推廣噶啦。第一就係佢會送1年嘅 Perpetuity Pro 俾你啦。其實你上任何嘅 CSL 嘅 plan 都送噶啦。另外就有2000蚊嘅手機配件禮券啦，咁樣可以喺 CSL 嗰度買手機啦，有2000蚊啦，有 coupon 啦。咁啊，係個 CSL HKT 嘅換嘅積分計劃啦，1010就會多啲5000 point， CSL 就2000 point 啦。咁另外就會送一個行動電源啊 ，SSB 硬件嚟嘅嚇。咁啊，固態行動電源喎，498蚊。哇！而家咧嗰啲 SSD 都即而家嗰啲固態行動電源都貴貴地㗎嘛，咁啊400幾蚊啊，都 OK 嘅。咁另外咧，佢都包咗每月有3G嘅容量係俾你翻大陸或者澳門做呢個嘅漫遊嘅。咁啊，唔知點解 Notebook LM 其實個魔鬼在細節咧，其實都唔算魔鬼嘅。第一就係如果你係用 Now TV 個 app，頭先都講咗啦嘛，佢已經係包咗7個月後就500G啦。咁啊，頭6個月就1TB 嘅數據容量啦。但係其實啊，如果你係喺手機嗰度用 Now TV 嗰個 app 咧去睇嘅話咧，其實都唔會夠嘅，即係變咗真係無限睇噶啦嚇。咁啊，亦都係包咗2個月嘅 Move 24bit 嘅音樂服務啦。咁啊，最主要咧就係包咗呢個來電過濾服務啊，防滋擾嘅，即係喺個台後邊已經幫你濾晒啲廣告電話噶啦。我好中意呢個服務啊，佢送俾你噶。36個月合約裏邊送晒俾你。咁另外有個 Safety Net 嗰啲網絡保安啦嚇。
咁啊，CSL 同埋1010點揀好咧？嗱，咁 CSL 咁啊，當然個月費平啲啦。咁但係如果你係想多啲嘅服務嘅話咧，咁啊都係用1010啦。1010係包咗 VPN 嘅嗰個 Norton 嘅 Mobile Security 啦。另外 CSL 1010台咧個私人助理係好好用嘅，真係好好用。即係其實佢係流動亞4嚟嘅，基本上你 WhatsApp 佢1010私人助理，或者係打電話俾佢，你可以叫佢做嘢嘅。即係譬如做啲乜嘢咧，我以前都用過嘅，因為就係譬如話我要揾開鎖佬，咁其實你可以叫佢揾啦。我叫佢 book 餐廳都叫佢揾啦，唔單止係 book 香港嘅餐廳啊，其實可以 book 外國嘅餐廳㗎。即係譬如我下個禮拜去泰國旅行，咁其實你可以叫1010助理幫你 plan 行程。咁而家當然好簡單啦，而家你叫 ChatGPT 做啦。咁但係其實咧，你連 ChatGPT 都唔想問啦，你即係好想有個阿4啊幫你 plan 行程嘅話咧，你直接叫我1010私人助理幫你做就得㗎啦。咁裏邊有啲餐廳你叫佢幫你 book 埋得。book 嗰啲嘢而家 ChatGPT 都未得㗎嘛，咁咪叫佢做咯。咁個月費係貴就貴在呢度咯。好啦，咁啊，我唔想同佢賣廣告，但係自己我都幫 LM 做咗呢一頁出嚟啦。即係總之，如果你想登記嘅話咧，你咪去佢哋嘅網站度登記咯。咁我覺得呢個 plan 抵唔抵咧？幫我講少少 comment 啦，不如。咁我覺得都係抵嘅。其實點解咧？因為尤其是咧，如果你係要睇 streaming service 嘅，你要裝晒 HBO Max、裝晒 Disney Plus、裝晒 Netflix 咧，我計過咧都要3嚿水嘅。其實咁佢而家你 CSL 嗰個月費幾多啊？大概500蚊到。咁你其實咧，你俾多200蚊嗱，你諗下，200零蚊換5G 無限上網喎。咁你變咗咧，其實係成個 package 出嚟抵嘅。即係你當嗱，講真嗱，你呢啲本來 HBO Max 啊、Disney Plus 啊、Netflix 嗰啲，你本身都要俾錢噶嘛，係嘛？咁如果真係睇得晒嘅話，咁我加200零蚊，我要換咗無限上網。大家都知道200零蚊喺出邊係冇可能5G無限上網噶，佢勁極都係俾100G你啫嘛，咁都會用晒噶嘛。如果而家起碼送500G俾你，用晒都可以繼續無限上網嘅，哇！我真係搏命係咁用，搏命係咁用得啦，係咪先？係嘛？咁所以我覺得呢個 plan 就即係如果你真係用得好多嘅上網，係用到機不離手啊，瘋狂咁 download 嘢啊，部手機啲電都用得好快嘅話咧，咁我亦都係瘋狂睇片嘅話咧，嗱呢個 plan 真係啱晒你啦。因為都頭先咁講啦，呢3個嘅娛樂嘅streaming service 喺電視機睇都得嘅。即係當然另外就係嗰個即係嗰個體育組合啦。咁當然你睇波嘅話，波都好貴噶嘛，係咪啊？咁你而家你體育版都448蚊包咗體育噶咯喎。咁即係又係啦，你體育個你都要俾錢噶啦。咁但係又幫你換咗呢個無限上網咯。咁所以你問我咧，我覺得呢個月費唔算平，但係我覺得都係個性價比都叫高嘅。好啦，又去到影片嘅尾聲啦。如果你對呢條片有乜嘢嘅意見，有啲乜嘢嘅提問，都歡迎你喺 comment 欄嗰度留低你嘅問題，我係會睇嘅。記得睇埋呢條片嘅 description 同埋 info box 裏邊有一啲嘅資訊，就係如果呢條片嘅內容有啲乜嘢嘅更正，有啲乜嘢嘅更新，我都會用文字寫喺個 description box 嗰度㗎。咁所以睇完條片之後咧，就記得睇翻啦。咁另外 description box 裏邊咧都有寫咗我哋會有啲乜嘢嘅購物推介啦。咁裏邊如果你覺得有用嘅話咧，click 一 click 條 link 咧去購買去申請嘅話咧，我都會有少少嘅 incentive 嘅，你當支持下我都 OK 嘅。另外咧，亦都有我哋呢條 channel 嘅 Patreon 頻道嘅連結啦，記得入埋去申請我哋嘅免費 Patreon 個會員咧，都有好多嘅獨家內容噶啦。如果你有餘力嘅話，可以課金埋喎，課金埋嘅話咧，就會有更加多呢條影片呢一條頻道嘅影片裏邊嘅更加多嘅後加內容，有一啲嘅獨家內容咧，譬如一啲嘅教學喺度教咗嘅話咧，我會將一啲嘅新年嘅 tips 咧，就會放咗喺 Patreon 嘅收費頻道裏邊嘅，只要大家課金就睇到噶啦。好啦，多謝大家嘅支持，下次再見，拜拜。